仲有呢三款咧，都係喺韓國東大門買嘅耳環嚟嘅。個款就唔算好特別嘅，但係平平地咁我就買咗啦。係咪好奇怪咧？點解會買髮夾嘅咧？我係唔夾頭髮噶嘛，但係靚啊，所以就買咗咯。呢兩嚿係乜東東嚟嘅咧？佢係有一個用毛攣咁樣圈圈圈圈圈成嘅兩個扣針，攞嚟做乜嘅咧？我哋攬頸巾咁樣攬啦，就可以扣兩個呢啲落去。其實我仲想買嘅，但係我覺得有啲貴，咁我就冇再買啦，就揀咗呢兩款。電話殼我都買咗個㗎，呢個喺台灣買嘅。開頭買嘅時候咧係透明㗎，而家已經變咗茶色啦，因為佢已經好污糟啦。佢嘅質地咧係嗰啲啜啜狀嗰啲膠嚟㗎，咁我已經冇用啦，因為我覺得好污糟。講漏咗一個添，呢個我喺台灣度買嘅，我極中意，我覺得佢好復古好靚。韓國嘅代表有佢。仲有呢頂本身唔係我買嘅，我 friend 買完之後佢都覺得自己好奇怪，因為佢平時都係著黑白灰咁嘅色嘅。之前喺香港見過呢個款，類似呢個款咧要成200幾，挨近300蚊，咁我就冇買到。跟住就喺大阪見到就買咗啦。然之後呢一個就其實有啲重，呢、這個就係雲石圖案嘅。另外呢個心心呢個咧，其實我特登買嚟拍片嘅。兩副眼鏡都喺韓國買嘅，首先就係呢個黑色的框框。呢副好似好似嗰個知識咁啊！但係之後鞋我買咗三對，三個地方都各自買咗一對，都仲未著過，咁所以可以攞上手啦。都係一個有少少踭啦，一啲好容易襯嘅款，價錢唔貴，著咗只腳都舒服嘅。不過我驚佢會好容易污糟呢啲質地。另外兩對高踭鞋都係極似，一對喺台灣買，一對喺韓國買，但因為著過我就唔拎上手啦。我是首先在台灣買紅色這對先的，我覺得都挺好襯和都挺漂亮。我很少這些款的鞋，它的踭都 OK 啦，不算太高的。那我去到韓國的時候，我看到對灰色，雖然它是一樣，但我都買了，因為我覺得灰色會更加容易襯。這件大褸呢，我想如果你有 follow 我 Instagram 的話，應該會看到我經常都穿的啦，很喜歡啊，很好襯啊，這個隻色襯得很漂亮，個紋同埋隻色好靚，好民族，隻色又係襯得好靚，同埋呢個質地比啱啱嗰啲會腍啲啊！呢條就我中意隻色咯，都係全部都因為隻色好靚，我中意泥泥黃黃啊呢啲啊呢啲顏色。我買咗呢件背心啊，其實講就講咗好耐啦，佢係一個防駝背嘅背心啦，咁。就好似你細個著嗰啲底衫咁啦，呢度有個 pad， 著到身嘅感覺係包得你好冚咯，但我就麻麻地，因為我覺得佢首先佢呢個墊咧太厚啦，個胸型唔靚嘅，好似壓扁咗咁樣咯，同埋佢將個胸夾咗去中間，我就唔係好中意咯，我都係中意普通啲 bra 多啲。不過嚟緊咧，我都會再嘗試下再著嘅，因為我汗寶嘅問題越嚟越嚴重啦。呢啲款我係有9700件噶啦，但係見親都係抗拒唔到啊。另外我仲買了一件同款的，這個就便宜很多，這個100-200元，這個呢差不多成500多元，但是這件穿出來真的漂亮很多，所以值的。我回來香港之後發現我在韓國又買了一件差不多一樣，又是這些cut的，但這件就會是 oversize 多一點的，這件都是在韓國買的啦。類似的款我還買了灰色，厚身很多的，台灣買的，台灣嗰陣我係同阿 Cherry 佢哋一齊去噶嘛，咁我見到佢著咗件粉紅色，我好少見人哋買完啲衫之後咧，我真係中意到我又想買件，因為通常人哋買咗咧我都唔會買噶啦，但係呢件我真係覺得好靚，咁我就買咗呢個薄荷綠，但我發現咧原來佢著得靚咯，因為我比較橫同埋厚，我個骨架係大過好多女仔噶，所以好多時候我買呢啲冷衫著唔到嗰種。好女仔呢嗰啲好家居嗰啲 feel 我真係著唔到，不過 OK 嘅都，我最中意佢嘅袖係咁樣鬆開咗，棒球褸嘅超級長身款，我同我 friend 一人買咗件，我買咗藍色，佢買咗黑色，呢件係一件粉藍色直間嘅，但係佢個領咧係咁啊，好似調轉咗件衫著咁咯，但係著咗上身好靚噶，不過咧我質到佢好潮，所以我一次都未著過。每個人都有啲情意結噶嘛，我本身咧係。好喜歡粉藍色直間溝白色的恤衫，最重要呢是要個領是白色，同埋我係好喜歡男仔穿呢一啲款嘅恤衫噶，縱使佢真的不是靚仔，但係佢著咗件粉藍直間的恤衫我都會不知點解好想望佢兩眼，好變態，即係純粹係睇衫做人咯。
再加埋黑框眼鏡，真係冇得頂。做啲普通嘅襯衫啦，背心又有，長袖又有。呢件我都幾中意嘅，係喺日本買嘅一件樽領嘅藍色冷衫。我好少呢只藍色嘅衫，不過著到我有少少肥，開始上咗嚟啦。基本上咧，冬天都係攞佢嚟遮一遮我啲肥膏嘅啫，佢冇乜保暖作用噶。咁我就買咗一件深灰色同埋一件泥黃色。呢、這個泥黃色好靚，好少見到呢類泥黃色嘅外套，我係著得唔肥。但係灰色呢啲又好好襯啊嘛，咁我又買咗啦。牛仔褲一條，如果你有 follow 開我嘅話咧，幾乎係冇見過我著牛仔褲。咁但係點解會買呢一條呢？因為我著咗上腳之後，我覺得個型幾好睇。呢條係 M size， 其實我著都有啲窄。如果我食到好飽嘅話咧，我相信佢係會爆開咯。但係我真係幾中意個型，同埋我聽日會減肥啦嘛，我會瘦噶嘛，係咪？個喺韓國買嘅，價錢都唔貴嘅。台灣就買咗呢件大件少少啦。啊！之前噴咗香水好香，一把年紀嘅我咧係更加想扮細個噶。我就買咗呢件吊帶嘅工人連身褲，係黑色嘅，但係咧呢件就真係唔啱著啦，因為買嗰陣冇得試，翻到嚟之後啊太細件啦，成個 size 都唔啱啊。另外仲有呢件鬆身款嚟嘅，所以成日著，好中意復古嘢，但係好多時候買咗呢啲。但是復古的衫款呢都是穿不到的。套裝這件我之前穿過，你們很多人問我是在哪裡買，是在台灣買的。還有這件你們很多很多很多人問我是在哪裡買的，之前剛剛出了一條片有穿它的，是在韓國的 Alan 買的招神的扭蛋，跟住我就很想扭齊一套。那它一套裡面有七隻這樣才算，那我呢開頭扭過五隻呢是沒有重複的，去到臨尾兼且是我一開始我是最想扭這一隻的嘛，我扭幾都扭不到，咁臨尾爭兩隻我就可以扭齊一套，咁我咪起手咁扭咯。但我是扭極都扭不到呢隻，好嬲，唔知係咪有心，我已經轉咗第二部機扭啊，都是扭不到。到最後我終於扭埋一套啦，仲有最後嘅收穫就係佢咯，係夾嘅。其實唔算我哋夾噶，因為我哋差唔多扭百幾蚊都扭唔到啦，其實唔算多嘅。咁但係嗰度有個高人啊嘛，咁我走過去問佢啦，咁佢就好真係好鬼犀利噶，佢係即係個公仔咁啦，你都知道嗰啲夾公仔嗰啲夾機咧係唔實噶嘛，係勁鬆噶嘛，佢係知道應該要夾邊個位置，夾起咗之後咧係拖少少，可能分三次啦，咁樣拖下拖下就拖咗個窿度。哇！佢真係好鬼犀利嗰啲人，不過唔知佢用咗幾錢去苦練呢個神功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分享咁多啦，希望呢條片唔會太亂，或者係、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我知道可能真係有啲亂，終於都完成咗呢條片啦，好開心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。